雲仔，啱啱嗰個笑容有啲突情啊！一個藍車，我哋有唔同嘅喎，我哋係4000，佢哋係3500。嗱，呢個貼，係咪深深啊？嗱呢個貼，呢個冇想貼嘅喎。嘢啊！好靚啊！你上到嚟先靚啊！你影相唔係呢度熟嘛？佢哋應該要搭上去嗰度喺對面上落嚟咯。我諗喺呢條唔係雪道嘅。係啊。準備好未啊？我影片嚟嘅喎，影片嚟嘅喎。哇！呢度就係琵琶湖山谷滑雪場，啱啱開始滑，已經跌咗嘢啦。请出示电子看器。哦，好勁啊嘛！请出示电子看器。是。哎呀！要上山啦！飛行鴨仔，幾成功喎！直接飛行咯，帶住佢飛行，飛行鴨仔。啊，要幫手啦，走開！佢要掉你啊！我高啲啊！喂，你隻手啊！我打到。係嗰啲，你咯。
Eat up 喺呢度。OK。Miss。咁都唔中啊！啱啱滑完雪啊，上邊係纜車。我哋揀咗個有埋牛舌嗰個 plan 中間 plan。得，你哋揀啦。唔係喎，都好好食喎，佢呢個好好食喎，呢個烤爆咗個頭。究竟係黑毛定啡毛咧？啡色嘅。啡毛。係啊，我中意普通版嘅金毛鹽。OK。嚟啦，開啦。中啊！一嘢直接正啊！金毛鹽。哎。應該大嚟啊 ，OK， 戀愛環對我好啲啦。係咪我嚟？金運。破產？誒，有啊。我哋又喺新荊棘。突然我要揾水怪 cream 啊，到而家未揾到，都係扭蛋。點解有個黑鬼嘅？好靚喎，新嘅。我細個睇得3個嘅啫喎，都係嗰啲扭蛋咯。巨額投資1000 yen 啊，大佬呢個扭蛋，我要春秋分啦，黃金船。嚟啦！係咪得4款咧？究竟係咪真係得呢4款咧？嚟啦 ！OK。OK。嚟啦 OK，let's get it。黑色嘅春秋分係咪？春秋分。係咪？春秋分。勁啊！係啊！開唔到添。壓落去嘛。嚟啦！係啦。哇！佢終於中咗春秋分啦！世紀馬王春秋分。如果有浪漫勇士會更開心。邊晚？跟住。敷緊眼啊，睇唔到啊！元帥嘅水怪面膜啊，超元帥。睇唔到樣，我而家遮唔遮到個口㗎？遮到水。你試下畫翻個窿呢個。個嘴定係隻眼啊？眼咯。係平嘅 ，sorry。平啦。已經食咗啦，有啲核突添。嗰個雞。中間有條毛唔知咩嚟，講緊你個髮型。拉屎要1個鐘啊！拉屎1個鐘啦，我哋翻嚟大阪。今日12月幾多號啊12月22啊，係咪啊？勁多人，呢邊定呢邊啊？係前面嘅，但係我想睇下張魚。好啊，勁似你嘅。有惡版噶喎。邊隻係惡版啊？我係邊隻啊？你係呢隻咯。定係藍色一隻啊？你係呢隻啊？
我揾唔到水怪 cream 我就係水怪咯，水怪就係我咯，呢隻有水怪，我就係水怪，水怪就係我。得啦，走啦，好樣衰啊！得唔得意啊？買唔買？最開心過去旅行嗰下。走啦，走啊！